今日食乜餸？阿傾同你諗掂佢。燕麥朱古力曲奇。哇！我哋嘅材料啊都幾多個噃。我哋有牛油120個 gram， 咁我哋呢就將佢溶到變咗室溫啦。咁我哋仲有黃糖80個 gram， 一隻雞蛋。vanilla 呢就約莫係1又1/4茶匙，普通麵粉110個 gram， 發粉半茶匙，梳打粉1/4茶匙，鹽1/4茶匙，肉桂粉1/4茶匙，燕麥1杯約莫90，仲有1/4杯嘅提子乾，同埋1/4杯嘅黑朱古力粒。所有嘅材料準備好啦，咁我哋呢就可以呢將啲室溫溶咗嘅牛油呢，就係放落去個盤度先。我哋首先將佢打散咗佢，跟住我哋就可以呢，就係將啲黃糖放埋落去攪噶啦。嗱，攪到你將啲糖呢完全都唔見啦，咁我哋就可以放隻蛋落去咯。咁我哋係咁樣攪到呢嗰個蛋又唔見咯。咁我哋可以將個vanilla汁啦放埋落去。嗱，咁樣我哋嘅麵糊呢就攪好啦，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嘅乾粉呢篩落去啦。麵粉啦、發粉、梳打粉、鹽、肉桂粉，加咗肉桂粉啊，成個曲奇都好香㗎。咁我哋呢就將所有嘅粉呢都篩晒落去，然後呢就再攪。我哋呢就係慢慢攪到呢啲粉呢完全都唔見晒啦，咁就得噶啦。我哋呢就將嗰啲燕麥咯放落去呢攪勻佢，跟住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提子乾啊同埋朱古力粒呢都放埋落去撈勻佢噶啦。所有材料都做好晒呢，咁我哋就可以放落玻璃兜，放入雪櫃雪佢30分鐘。30分鐘之後呢，我呢就用一隻15ml 嘅匙羹咯，咁呢就劈出嚟，一匙羹呢就一個。咁其實你自己中意嘅，你可以將佢細細粒一個又得，大個一個又得。焗爐175度，預熱10分鐘。跟住我哋呢將個 cookie 呢就放入去焗啦，焗18到20分鐘。好香噴噴啊！咁香脆又有益嘅燕麥 cookie 就做好啦。想知我下次煮啲咩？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